㗎。嗱，第一針咧係低針嚟嘅，咁我哋就將佢擊咗做高針。高針擊咗之後咧，就放佢出嚟穿翻落去，再穿翻去。咁呢條冷咧喺下邊，但係記住呢一條冷咧係永遠都係向右手邊嘅，唔係向左手邊嘅。咁嚟緊呢針咧係本來係高針，而家就將佢擊低針。擊咗之後冚翻去，咁又係咁放咗出嚟。條冷仍然喺右邊嘅。咁嗱，嚟緊呢針係低針，就擊高針。又咁樣冚咗佢。其實最注意係呢一條冷嘅，呢條冷嘅放嘅啫。其他嗱，跟住又係低針。咁咧又冚翻佢，又放咗上嚟。每一次都係嘅，職員都要放翻上嚟嘅。咁而家變咗呢針，而家嚟緊呢針係低嘅，就擊高啦。穿翻好先，頭先拆過嚟。而家穿翻好先再擊啦。嗱，咁呢針係低針嚟嘅，即高針。記住呢條冷喺高針都好似平時咁高低針一樣，高針係喺上邊嘅，不過條冷就永遠向右邊。咁而家就即佢係高針，咁咧又係咁樣冚翻去。嗱，又放咗出嚟啦，放翻落去啦。每一次都要放嘅。咁啊，嚟緊呢針係高針，就變低針啦。嗱，又放翻佢出嚟，穿咗起去。咁啊，因為高針你條冷就喺上邊咯，低針咪喺下邊啦。而家嚟緊呢針要低變高，所以呢條冷喺上邊嘅。穿翻好先。嗱，而家低針就即高針啦。咁又係咁樣啦，冚前邊冚翻佢。撳翻佢，嗱又放翻落嚟啦，因為嚟緊嗰個針係低針㗎嘛，所以要喺下邊。最重要注意嘅咧就係呢條冷嘅喺右手邊。嗱，嚟緊呢個係高針，就變做低針。唔好理佢啦，呢度。嗱又放翻上嚟啦，因為嚟緊係高針啦，放翻上嚟。呢個唔好理佢，因為呢個頭先拆過。咁樣，因為收針所以要冚翻佢，又放翻落嚟啦，放翻落嚟。最重要係嗰條冷嘅方向嘅啫。好啦，咁啊積翻高啊積低，低啊積高，咁又冚翻佢啦。好啦，跟住又放翻上嚟，就積嚟緊就積高針。每一次都係咁要放嘅。咁啦，又放翻去，又放翻上嚟就積高針，放翻落去啦，就積低針，又放翻上嚟積高針。你如果條冷係喺右手，平時我哋織呢個條冷係喺呢一邊，喺左手邊嘅。如果普通織，如果唔係收針，而家收針嘅咧就變咗喺呢邊右手邊嘅。而家又放翻落嚟，咁咧就織低針，又放翻上去又織高針。每一次都係要咁放翻出嚟嘅。撥翻去向上向下咁就得㗎啦。而家高針，最後尾甩先，又冚翻嚟，放翻出嚟啦，最後一針啦。織咗出嚟，嗱織咗出嚟之後就係咁彈弓，就係咁樣啦。記住嗰條冷永遠都係喺右手邊嘅，每次織完一針之後要放翻出嚟穿翻去嘅。
淨係撥上撥落，同平時織法一樣。好 OK。